地址係佐敦吳松街141號地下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佐敦吳松街泰營，去試下一個泰國個午餐係點樣樣。我哋預備 ready 入去啦。好啦，Take action，我哋入去啦。入到去之後呢，見到個店鋪呢個環境其實就唔係好大，都有6-7張台啦。咁其實如果平時唔爆滿嘅話呢，就唔可以上樓上坐嘅。嗱，咁佢都有啲實體嘅餐牌嘅。實體餐牌上面呢，主要都係啲泰國嘅食物菜單啦。咁都因應自己嘅喜好呢，可以點一啲自己中意食嘅嘢嘅。另外佢都有個 IG 專頁，上面有好多唔同嘅食物嘅照片。好，叫咗個炭燒豬頸肉飯52蚊，睇落個樣都唔差喎，味道就未知啦。咁另外仲送咗個湯，個湯都清清甜甜啦，又唔會太濃，又唔會太淡。好啦，試下個豬頸肉先，點咗少醬汁，佢個肉質都幾嫩滑喎，好食。個凍檸檬茶就一般啦。另一個蠔肉肉碎泡飯50蚊，嗰啲蠔肉都算幾大粒啊。另一個就係海南雞配呢個黃油飯，咁味道一般啦，黃油味都可以。嗱，佢都有啲晚餐嘅餐牌㗎。另外，如果你拉佢嘅 IG 專頁呢，佢仲有個神秘禮品，今次呢就係包薯片嚟嘅，都脆卜卜幾好食。另外，你食嘅餐夠50蚊就有張5蚊嘅 coupon，咁你下次就可以再用啦。但係記住喎，每次用 coupon 都要俾現金㗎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。如果有咩意見，可以話翻俾我聽喎。嚟緊我會為大家介紹更加多不同嘅美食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